今日難得係免費入場，梗係睇呢個展覽《艮球精舍65週年》啦。艮球精舍好耐㗎啦，咁呢就係一間私人嘅藏館嚟嘅。咁好多古物呢，包括好多中國嘅古書畫、陶瓷器，全部呢都係佢有收藏嘅。佢同香港藝術館合作咗好多年㗎。今年65週年，梗係大搞特搞，整翻個靚嘅展覽啦。入邊應該有好多好嘢睇嘅。今次嘅展覽最難得嘅呢，就係唐宋元明清嘅瓷器都會展出嘅，仲有好多古代嘅書法家啦、畫家啦嘅作品都會展出啦，包括唐伯虎嘅作品啦。另外，除咗好古舊嘅唐三彩之外呢，仲有宋代嘅白瓷啦、元代嘅青花啦、明清嘅青花嘅比較呢，都係最吸引嘅地方嚟嘅。特別係元代嘅青花呢，好少有一個完整嘅作品俾我哋睇到咯。當然文人雅士都會有好多紙線、團線，後邊有好多唔同嘅書法啊、語句啊、詩句寫咗落去啦。單係睇嗰啲行書嘅寫法都已經非常之吸引㗎啦。咁再睇拱形嘅畫啦、石圖嘅畫呢，咁係非常之代表嘅作品嚟嘅。因為又有傅抱石啦，又有王般若啦，所有嘅畫入邊咧係集合咧中港古近代嘅畫家都會可以睇得到嘅。呢次展覽有好多清朝嘅珐琅彩啦，或者嘅清代嘅黃釉嘅瓷器啦，仲有明式家具啦，都可以好圓滿地去睇晒。仲有玉如意啦。咁之但係咧，我睇咁多幅嘅作品入邊啦，除咗林風眠啦、趙無極啦，呢啲都耳熟能詳之外咧，其實我覺得呢個展覽咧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佢有好多 AI 嘅體驗俾你去睇唔同嘅展品嘅特徵，咁好舉世無爭咁睇到每一個展品嘅精細程度啦，亦都有佢哋之前徵集展品嗰陣時嘅圖錄啦。其實論玉石嘅雕砌嘅技巧咧，或者個技術咧，最叻嘅一定係首推清代嘅乾隆時代啦。因為佢哋做呢個重拍嘅精細程度係非常之高，同埋剔紅嘅漆器咧，喺乾隆時代真係最靚嘅。佢開嗰個盒咧係要用45度角扭出嚟，咁所以呢啲咁精細嘅畫面咧，喺呢個展覽度睇到咧，就好難得咯。我好中意明式嘅家具啦，因為艮球精舍就有好多明式嘅家具係展出嘅，亦都有好多收藏咯。咁途中你見到咧就係有明清嘅兩代嘅瓷器嘅比較，咁你中意明代多啲咧，定係清代多啲咧？如果我認為咧，我就會中意明代多啲嘅，因為係比較近自然色。清代用珐琅彩咧，個色彩係豐富咗好多，但係就冇咁自然色。唔知你哋同唔同意咧？明代萬曆青花繁紋蓮花盤咧，你頭先睇到個畫面咧，嗰個青花嗰個藍中透天色嗰種嘅技巧咧，係好難燒製出嚟嘅。你相對睇清代嘅嗰種鮮豔嘅程度咧，我感覺明代嘅做嗰個顏色咧係會比較近磅，即係近我嘅心意啦。仲有就係元代嘅白瓷係其實值得一看，因為咧無論元青花或者元代嘅白瓷咧，出嚟嘅白色嘅透嘅程度咧係非常之高嘅。天青色等煙雨，除咗係一首歌詞之外咧，其實係宋真宗所講嘅説話嚟嘅。當宋真宗睇到呢個天青色嘅釉色嘅時候咧，就等於落雨嗰陣時嘅煙雨淒迷嘅景象，所以其實係非常之有詩意。白瓷咧，我真係首推呢個宋元明嘅白瓷。明代嘅永樂時期嘅白瓷咧，除咗你個面之外咧，你喺一個燈照之後咧，
燈照之後就會有個龍嘅化身照咗出嚟，個手工係非常非常之難得，可以睇得到咯。好多人咧睇呢個展覽咧就諗住睇下有咩名家嘅作品啦，但係有冇睇到策展者嘅心思咧？佢刻意咧將個藏品咧分明同清，同一種嘅樣式嘅藏品去做比較，唔知大家意唔意會到，睇唔睇得到呢？呢個展覽徑啊，集齊65年400幾件展品，全部都係頂尖展品啦。呢個展覽梗係值得你睇啦，總括嚟睇呢，就大把嘢睇。大把嘢睇嘅意思呢，就係入邊呢有佢最擅長嘅明清家具、書畫，甚至乎呢睇到好多呢係明代、萬歷時期、永樂時期，仲有北宋、元代同埋明初嘅白瓷同瓷器啊！簡直係好難得展到，所以呢個展覽呢，頭先我所講嘅艮球精寫展覽呢，真係務必要去睇啊！咁啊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我都要走啦。本場海又精美啦，所以我好推薦大家一定要嚟睇呢個艮球精寫嘅65週年鑑古釋金嘅展覽。佢鑑古釋金嗰啲鑑古咧，啲古物好少展出嚟嘅，今次一定要睇啊！係咯，期待你哋去睇呢個展覽啦。咁啊，下次有咩分享再同大家分享啦。下期再會，拜拜。